大家好，我係阿麥。今次去到港島區食一個酒店嘅自助晚餐，我哋又發現咗啲新嘢啊！居然每位呢有一個和牛嘅火鍋一客放喺你台面慢慢食，當然仲有凍海鮮、鴨肝多士、鮑魚炆鵝掌、燒蠔、燒羊架、和牛拉麵等等，仲有一樣嘢呢，比起其他自助餐優勝，就係呢個價錢，居然包埋任飲嘅啤酒，仲有紅白酒都係任飲啊！而家當然有好抵嘅優惠，做緊買一送一，帶大家去睇下先。大家睇緊嘅係阿米日常，記得 comment like、subscribe、訂閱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 Facebook、Instagram。大家留意，我哋已經開咗 Facebook，入邊有最新嘅資訊，記得 follow 我哋 Facebook，仲有 Instagram 啊！如果你係搭港鐵嘅話，就喺鰂魚涌站 C 嘅出口，出到嚟之後，我哋一路直行，行到紅綠燈呢個位，過咗對面馬路呢，就會見到北角海逸酒店，係好近地鐵站啊！再沿呢邊上去，上扶手電梯，左手邊就會見到我哋今日要介紹嘅綠怡咖啡廳。而家咧做緊一個日式同埋韓式嘅主題啊！餐廳一入去嘅位置咧有好多座位，入去嘅右手邊最埋邊就有啲切肉，包括有羊架。呢個粉麵檔咧同平時嘅真係有啲唔同啊！除咗其他配料之外，同埋麵嘅選擇，佢仲有和牛可以揀添啊！呢度咧係可以製作一個和牛嘅拉麵，一陣咧一定要試下。日式嘅主題包括章魚小丸子、大阪燒、玉子燒同埋天婦羅。鮑魚炆鵝掌、豬腳薑，再睇落去呢，有多款嘅甜品，仲有生果、雪糕就係 Moviepick， 有多款嘅選擇添啊！去到成間餐廳嘅中心呢，就係熱燻區同埋凍海鮮。凍海鮮呢，有蟹腳、蜆、海蝦。另外有啲韓式嘅主題，譬如韓式炸雞、牛肋骨、炒年糕、部隊鍋、韓式石頭鍋飯同埋炒粉絲。另外仲有啲燒肉，佢仲有啲生菜呢，同埋配料可以俾你韓式嘅食法包住啲肉去食啊。仲有人參雞湯，睇見呢都幾正啊。之後就有日式嘅菜式，包括壽喜燒。呢個日式嘅蟹鍋呢幾吸引啊。隔離就有豬扒、燒秋刀魚。再睇就有牛油雞翼、鴨肝多士、碧綠炒蝦球、清酒煮蜆同埋白酒燴青口、燒蠔。另外一邊呢就有幾款嘅刺身，仲有啲壽司。去到沙律區，有啲芝士、cold cut 湯呢就係甘筍忌廉湯同埋三文魚麵豉湯。嘢飲就有橙汁、檸茶，亦都有啲檸檬同埋茶咧，可以自己調配嘅。仲有咖啡機、汽水。另外啤酒咧係任飲啊，連紅白酒咧都可以任飲，真係幾抵啊！呢個價錢咧，居然有咁多款酒類都可以任飲。講講價錢先，成人原價咧係748蚊一位，而家咧係酒店嘅官網做緊一個成人買一送一嘅優惠，係898蚊。如果買一送一之後咧，每位嘅價錢係449蚊起。呢個價錢咧已經包括埋加一嘅收費㗎啦。時間咧係由夜晚嘅6點半食到10點。如果經酒店官網嘅 eShop 訂購，就會每位送和牛火鍋一客。另外仲有父親節嘅優惠，父親節嚟食呢，除咗有買一送一嘅優惠之外，再送一客魚子醬酥皮龍蝦湯。我哋試咗呢個和牛火鍋先，係每人一個細鍋仔，下低呢有個火熱住，睇下啲和牛色澤呢，同埋肉紋呢都好靚啊！食落去呢都真係好腍，有啲油脂感，幾有牛味嘅，真係幾有質素，唔係普通嘅牛啊！呢個呢，我哋當日食呢，真係食得到有和牛嘅質素啊！另外仲有個蔬菜腩，湯底呢就係壽喜燒，唔算話好濃味嘅。之後試下啲意粉，鮑魚鵝掌，鵝掌呢炆得好腍啊，個調味呢又唔會話太鹹嘅，鮑魚呢就比較細隻啊。頭先見到呢個羊架咧，都想試下少少嘅粉紅色，所以入邊咧都幾嫩㗎，唔會話好騷味，表面咧都燒得幾好。
再試埋呢個無花果鴨肝多士，平時咧經常都會加啲酸酸地嘅汁咧去食鴨肝啦。今次咧直情落咗無花果，食落去嘅味道咧真係幾夾。無花果咧中和咗鴨肝嗰個脷啊，而且咧鴨肝咧煎得幾香嘅。焗蠔個汁咧，我覺得係啱啱好，而且咧佢仲有啲菠菜喺入邊，令到個味道咧冇咁單一啊。試下啲凍海鮮，蟹腳咧唔會話過鹹啊，粗幼度咧我覺得都係適中嘅。海蝦都唔細隻，都係正常嘅質素。又試下刺身，三文魚咧切得幾厚㗎，都幾肥美。韓式炸雞唔算話好大嚿㗎，係冇骨，調味咧都係正常，入邊咧亦都唔會話好乾嘅。韓式牛肋骨肉質咧都幾嫩㗎，但調味咧就唔似韓式牛肋骨味道，係辣辣地，而且咧冇帶有甜味啊，味道有啲似中式多啲。韓式石頭鍋飯真係較少喺自助餐見得到有得食啊，所以都試下。配料足夠之餘咧，各樣配搭都幾好嘅，啲飯咧都幾軟腍。韓式燒肉就有五花腩同埋燒牛，燒牛質素咧係正正常常 ，size 咧大約係咁大塊左右嘅。五花腩咧都燒得香，而且咧佢有醬料、泡菜同埋啲生菜咧俾你夾住嚟食㗎，都幾特別，食得到韓式嘅味道嘅。人參雞湯試咗個湯咧，真係好濃人參味啊，都幾好飲。雞咧亦都係好滑嘅，我諗冬天食咧就會更加正啊！當然點都要試下個和牛拉麵，大家睇下啲牛咧真係幾有質素幾靚㗎，仲可以配埋個溏心蛋。湯咧就係正常嘅質素，拉麵咧都幾彈牙㗎。當然最正咧就係和牛啊，和牛嘅質素咧就同頭先火鍋嘅和牛質素咧都係好似嘅，亦都係十分之腍。呢個和牛咧真係幾高質啊！日式食物就試咗章魚小丸子，唔算話好大粒嗰啲，入邊咧都有一粒章魚嘅，但係個粉咧味道就好淡味啊。之後試大阪燒，下低咧有好多麵底，上高個配料咧都幾多㗎，但啲麵咧就比較硬，味道咧都屬於普通啦。頭先見到有牛油雞翼，都覺得咧好特別啊！又係較少自助餐咧見得到有得食㗎，好想試下佢嘅味道係點樣。始終喺自助餐擺得耐咧，個炸皮咧都腍咗少少，唔算話好嚴重嘅。牛油味咧就唔太食得到啊，比較似炸雞翼多啲。雞翼入邊呢啲肉都唔算話好乾嘅。最後食埋甜品，日式雞蛋布丁，一食落去咧都幾甜下。如果加埋啲生果咧，中和下就較為好啲。抹茶巴斯克焦香芝士蛋糕都幾好食幾香嘅，唔算話太甜，有輕輕嘅抹茶味，有啲 cheesecake 嘅感覺啊。紐約芝士餅有啲生果喺上高，下低嘅餅咧就係 cheesecake， 味道咧都係正常。瑞士卷都係生果喺上高，下低就係一個卷蛋，唔算話好特別啦。日式嘅芝士蛋糕味道咧都係正正常常，但整得咧比較散啊。好啦，今次食完北角海逸鹿兒咖啡廳之後呢，全晚最精彩應該就係個和牛火鍋啊！和牛火鍋用嘅和牛呢，當日我哋食真係好好食啊！係和牛嘅質素好腍之餘呢，帶有牛味同埋帶有油脂感啊，真係幾好食。和牛拉麵呢，應該都係用同一款嘅和牛去做，質素呢亦都係一樣嘅。今次呢個韓日主題，食得到好多韓式同埋日式嘅食物，菜式呢都幾多啊！而且仲有一個好吸引嘅地方，除咗啤酒飲飲之餘呢，最正就係紅白酒都係飲飲啊！你除咗食得到好多嘢之餘呢，酒類亦都有好多，而且食成3個半鐘，你真係食到飽，唞一唞再飲埋酒都得啊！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分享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！記得 comment like and share， 記得一定要 subscribe 訂閱，我哋希望得到你嘅支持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 Facebook、Instagram。拜拜。